唔知道你哋有冇聽過冬天蘿蔔當人參，陳皮蘿蔔水，揚完之後胃口唔好鉗鉗聲，而且有痰嘅朋友仔可以試下。白蘿蔔會有少少寒，拍一嚿大嚿啲嘅薑，最好就用啲老陳皮，越老就越好。有錢嘅放多幾塊陳皮都唔怕。白蘿蔔煲水唔單止潤肺止咳，對我哋身體仲非常好。冬天可以煲多啲蘿蔔湯，煲湯千祈唔好白蘿蔔再加紅蘿蔔一齊嚟煲啊，清甜又有益。嗱嗱臨叫媽子煲起身啊！